喂，大陸族時間關係，一下嚟晒咁多。今日你先食啦，我一路食，你一路食，我一路食。今日哇，OK，哇，佢其實嗰個牛腩我想叫多啲咯，我唔中意牛展嘅就，不過算啦，好似我個講講笑啊，香港荃灣想同大家食秦味或者係林家麵館啊，其中一間嘅。咁啊，究竟食邊間咧？去到對面嗰個馬路再講啦，諗緊睇下邊間好食，啱 feel 啲。Let's go！ 咁啊，林家啦，好，咁啊嚟到門口噶啦，都係食呢間噶啦。咁啊入到先講啦。好啦，入到嚟叫咗啦，嗱聲，因為今日趕時間啊，咁但係咧都要介紹下俾大家睇睇嘅。咁啊最主要咧3種湯底啊，第一種湯底咧就係酸辣湯底啊，即係金色碗嗰隻呢隻酸辣湯底，咁啊再加唔同嘅配菜咁啦。哇，到啦咁快，到個啊！哇，少都唔使，喂軟油喎大佬。好，跟住酸湯就有唔同嘅配菜咯，咁啊大致上咧，有牛啦，鳳爪啦、腩片、牛肉啦、豬潤啦，諸如此類啦，亦都有沙茶湯底嘅，呢個沙茶湯底我食過都 OK， 不過濃得滯啲味。咁我仲有一個叫做番茄湯底，我就食番茄湯底嘅。咁仲有個叫做紅燒牛腩湯底咯，俾大家望一望。好嗱，同埋其他特色小食嘅，咁啊介紹完㗎啦。咁啊大家一直我叫咗呢個啦，呢兩個到呢兩個，咁啊小麵同埋粗麵，飲品叫咗可樂同埋華田。哇，今日超熱，咁啊希望聽日打風打爆，唔係而家好似話星期六先打，好嘢。好，影下個環境啦。OK 嘅環境可以嘅。喂，大陸族時間關係，一下嚟晒咁多。今日你先食啦，我一路食，你一路食，我一路食。今日哇 OK，哇，佢其實嗰個牛腩我想叫多啲咯，我唔中意牛展嘅就，不過算啦，好似我個番茄麵冇得叫牛展，係嘛？好似叫唔到喎。你之前仲多咗啲錢。俾啲我啦，搞錯啊 ！OK， 我俾翻啲牛展仔你。我麻麻地，你食一片，唔好講。一片。OK， 哇，好 nice 㗎啦。咁你快食啦。咁啊影我嗰個啦。哇 ，OK， 哇！點解我多芫茜咁多？芫茜，你走芫茜咩？試啲芫茜先。好 X 正。如果有啲人話咧咩食物嘅影片唔夠啊，影多少少啊。咁我哋有個蔬菜啦、芫茜啦、粗麵啦、牛展啦，同埋對面嘅牛腩嘅，非常之靚仔嘅啦。咁啊影多陣啊，俾大家望清楚個樣，或者啲番茄湯。好稀啊，咁同埋咧最緊要唔好咁濃，唔好咁鹹，我中意佢唔好鹹。咁點解食完都唔係咁口渴嘅，都係好嘢 ，very nice。OK， 哇，好熱啊！有排等可能等先食，好鬼熱。哇，真係好緊要。好，成完再評分，咁啊已經感覺係8分同8分嘅啦。哇！食得半㗎啦，第一日份量超多㗎啦，小麵都好似食唔晒啊，搞錯。咁啊，佢呢個牛咧，都係味道好嘅，係咪咧？好過啲牛展咯，牛展冇乜咬口，腍腍地啲牛展。咁跟住呢個白色嗰隻金菇咧，幾好食。
有意外驚喜，誒食晒，嗰啲白色金菇幾好食，揾唔翻算。咁同埋咧都係食落都係好熱嘅，咁所以可能攤一攤凍再食咧會好啲，即係同埋番茄麵有啲似，好鬼熱。咁今日都差唔多啦，今條片咁味道8分，環境8分，價錢8分，50幾蚊咯，60蚊到咯。佢而家飲品平啲嘅。咁好似今年嗰度記得睇到下面彩蛋啦，睇下先，立咗眼，好食啦，總之50幾蚊仲想點？下條片見，拜拜。好啦，食完出咗嚟噶啦，味道8分，環境8分，價錢7分啦，貴咗少少喎，130蚊兩個人，唔係超值之選咯。咁但係味道 OK 嘅，份量 OK 嘅，咁亦都好似冇下午茶咁，所以咧唔使特登下午茶嚟食。係咩？下午茶送飲品喎，咁即係減咗8蚊到咯。今天咁多啦，下條片再見，記得訂閱啦。哇！呢間靚嘢，好嘢，冷氣機好嘢，拜。这个可以放2天。菜宝，每个10块钱的，最少都。